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天狼美食呢個頻道，我係杜師傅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就係龍眼肉紅豆沙湯圓。呢度有糯米粉、澄麵，我哋將佢混合均勻。視頻下方有一個配方，放少量嘅豬油，用溫水嚟開呢個粉漿。溫水開嘅粉漿呢，佢就冇咁容易爆口，同埋呢有少少呢糊狀嘅性質，咁佢呢造型呢就方便好多啦。咁呢個糯米粉搭少許嘅澄麵呢，就會軟糯得嚟呢，有啲口感。現在呢個粉團呢嘅軟硬度呢，而家手搓呢感覺上呢差唔多噶啦，又最好呢軟硬適中。佢硬嗰頭呢好容易破裂嘅，如果軟嗰頭呢，佢個口感又冇咁好。大家放水嘅時候呢，最好分批放。嗱，呢個軟硬度呢，我哋用手感覺到噶啦，搓到呢個軟硬度就 OK 噶啦。現在搓好呢嚿皮呢，我哋將佢靜置咗15分鐘時間，咁將呢個紅豆沙餡呢出體。呢個紅豆沙餡係10克，皮重係15克。咁呢個大小亦可以根據個人嘅喜好。現在呢個紅豆沙湯圓呢，我哋做好咗啦，咁準備燒開一鑊水。現在將一鍋水燒開之後呢，將整好嘅湯圓呢，我哋可以放上去淥佢。水燒開後呢，我哋將整好嘅湯圓呢放落去。放落去之後呢，我哋用一個缽呢將佢撥一撥起佢。如果時間長呢，佢會黐撐底嘅。讓佢滾咗之後呢，浮身呢，我哋調到中慢火，唔好太猛火煮呢個湯圓。現在呢個湯圓呢，我哋收到中慢火，用咗6分鐘嘅時間煮咗呢個湯圓，佢已經係全部浮身㗎啦。浮身之中呢，仲煮2至3分鐘後，讓它完全熟透。呢個湯圓呢，爽口得嚟呢，佢帶軟糯。而家我哋做出嚟嘅效果就係咁樣。呢個湯圓煮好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放埋一邊。呢煲就係我哋之前煲好嘅紅豆沙圓肉。呢度有紅豆、圓肉、果皮，
呢個紅豆沙呢，我哋係煲咗大約係個半鐘頭，已經開花㗎啦，已經。咁呢個甜度呢，就係可以根據自己個人嘅喜好。咁我哋將煲好嘅紅豆沙呢，放上湯圓呢，係一個非常好嘅甜品。呢個紅豆糖水呢，我哋加少量嘅果皮，佢就帶出呢個香味。豆沙一定要煲夠火候，讓佢呢嗰啲豆呢脫殼嘅呢種時間上嘅煲呢，佢啲紅豆沙呢係特別香口嘅。現在呢，我哋將煮好嘅湯圓呢，就放上紅豆沙糖水裏邊。咁呢個紅豆沙湯圓呢，就非常可口，甜清甜。我哋而家呢個紅豆沙糖水就做好啦。呢個呢係初15過年過節呢，都係一個比較受歡迎嘅糖水。我哋煲好嘅糖水呢，放上一個器皿上。而家我哋呢個成品效果就係咁樣。煲糖水呢，最緊要落少量嘅果皮，咁帶出糖水嘅香味。如果大家喜歡嘅話，在屋企做啲品嚐。喜歡視頻請大家訂閱、分享、點讚。多謝大家嘅收看，我哋下期節目見，拜拜。你記得訂閱同埋點讚我嘅爺爺嘅頻道，多謝大家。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 to my grandpa's channel, or else he'll get angry. Shh, don't tell my grandpa that I said that.